咁咧，尋晚咧就影過下夜景嘅，咁啊今日梗係要影下日景啦。呢度前邊咧有啲單車租嘅，可以俾你遊覽嘅湖啊，就唔使行啦，係咪先？因為呢個湖咧個面積唔算好大，但係都有8點幾嘅平方公里啊！嗱，有單車啦，有電動車啦，都可以俾人租嘅。嗱，尋日咧就影過呢個叫做碼頭嚟嘅，應該就係嘛，有啲鴨仔船啊。嗱，呢度有個租車嘅格價嘅20蚊一個。嗱，呢個自行車咧租唔到啊，因為佢要你登入嗰個 Hello 嗰個軟件咧，要身份證，咁佢就冇得話用回鄉證咁樣嘅。咁咧，我哋唯有步行啦，咁啊，先去呢個仙女湖景區啊。呢度咧有呢個星湖夜遊啊，即係尋晚影到嗰啲船啦。嗱，沿途咧有啲人踩單車啦。秋冬季節去。嗱，咁樣嚟欣賞呢個湖江嘅景色咧，都唔錯嘅。我哋開始攞架無人機出嚟啦。首先，遙控，開咗遙控先。跟住第二個步驟咧，就係連接收音咪，同埋俾呢個數據佢。咁你唔連咪都得嘅。但係數據一定要俾啊！如果唔係冇4G 網絡㗎。好啦，佢個雲台轉好以後咧，跟住咧就裝呢個廣角鏡。好啦，裝完廣角鏡之後咧，再加埋呢個遮光罩。好啦，衛星咧就收齊啦，可以起機。嗱，呢度咧就係肇慶嘅七星岩啊。好，睇下地圖先啊。我哋兜過呢個火烈鳥島啦。哇！呢度前面有個涼亭仔喎。嗱，呢個火烈鳥島啊。
喺上面度影一影啦。哇！呢條九曲橋啊，呢條。可以低飛些少啦，影下個園區啦。好啦，繼續向前行先。哇！有啲船喎，不如影下船喎，飛低些少。好啦，我哋跟住架船行啦。嗱，如果用焦點咧，就仲可以變到焦嘅。呢度就係仙女湖景區啦。哇，好多人喺度喎。好啦，我哋送埋去啦。嗱，呢家用咗6倍鬆喎。嗱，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仙女湖啊。呢條咧就係木橋嚟喎，呢條。好出名㗎，由仙女湖行過去呢一個咩島啊？呢個叫做百鳥天堂啊！呢度叫做。好啦，我哋就升高去啦。好啦，轉翻1倍啦，依家咧就飛過啦。哇，幾靚啊呢度！好啦，呢度咧，嗱呢度有做個迴旋啦，升高些少做迴旋。
好啦，飛過去。哇！呢度有個好似觀音像喎，係咪啊？仙女定觀音啊？呢個飛過去睇一睇啦，係嘛？梗係。好啦，鬆一鬆近佢啦。着住古裝衫嘅仙女啊！好啦，飛一飛呢邊啦。呢度咧有個碼頭嘅喎。嗱，呢條橋咧就唔係頭先嗰條橋嚟㗎。有個碼頭喎，呢度嗰啲觀光船啊。前面呢個咧叫招鳥島啊，招財嗰個招啊，招鳥島啊。呢個飛低些少啦。呢個乜嘢嚟？呢個？一個橋咁嘅，好，鬆埋去睇下先啊！哇，好似啲樹冧咗落嚟咁嘅，啊，唔好理佢啦。我呢條係咪鐵索橋啊？呢條好啦，返嚟我呢度先。嗱，呢一嚿石咧就尋日影過嘅。嗱，尋晚呢條橋咧着嗰燈咧都好靚啊，係嘛？大家都見到啦。
好啦，翻嚟換電先，16% 電，仲有400幾米，時速咧40幾公里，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到啦。咁咧，我亦都見到架飛機翻緊嚟㗎啦，喺個上空啦，已經差唔多。哇！見到天空有雀鳥啊！好啦，喺度降落啦。好啦，頭先咧又飛咗一下啦，咁啊飛到呢個仙女湖啊，都漂亮啊！咁呢家咧就開始灑雨啊，咁我就行一段路，又行去另一個位度再影咯。咁咧呢家開始落雨噶啦，微微雨噶啦，咁無人機當然唔會放住噶啦。原來咧呢度有啲牡丹花噶喎，好靚喎！呢啲係咪牡丹花？跟住前邊咧有啲鼠尾草喎，頭先咧我就喺呢個位置咧就放無人機啊！哇！呢度有啲一嚿嚿嘅，好似西蘭花咁啊！咁啊，不如攞部 Leo 穿一穿佢啦，好嘛？好啦，用部 RC2 咧就去控制部 Leo， 但係呢個有風啊，唔知部 Leo 頂唔頂得住啊？Mavic 嘅一定頂得住。好啦，嚟啦喎，睇下佢會唔會起唔起到機先啦，大佬。嗱，非常之浮啊，唔係少少啫 ，OK 嘅，但係佢會喐喎真係。好啦，嚟啦，開個慢檔啊！